全部都係我幫你打落個江山，股價咧20零萬，月收租咧可以做到1500蚊，毛納咧可以達到7厘嘅。點解喺呢個天台嘅位置呢？今日同大家咧介紹一個火腳開發區最審嘅單位，總價咧20零萬，月收租咧可以做到1500蚊，即係年回報率咧可以達到7厘嘅。咁好多人咧可能唔了解火腳開發區啦。首先嗱，大家睇下鏡頭對面嘅位置，就係我哋嘅中山火炬高新技術產業開發區嚟噶吓。咁呢度咧具備咗有我哋嘅佳能啦，有我哋嘅創維啦，有我哋嘅比亞迪啦，呢啲世界500強嘅。周邊咧有超過10萬嘅打工仔嘅，所以租方面咧根本就唔使擔心，1500蚊係穩穩咁樣每個月收租得到嘅。同大家介紹下區間環境先。嗱，而家見到嘅對面個位置，星巴克啦嚇。我哋樓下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銳站啦，亦都係大陸最興嘅一個咖啡啦。咁你玩咧就有我哋咩咧？嗱，呢度仲可以按摩揼骨先，係嘛？正唔正？嗱，呢度仲可以唱歌仔啊，有 KTV 嘅。咁啊，隔離咧就係我哋嘅中山嘅1+1啊，最大嘅一個大型超市啦。上邊咧衣食住行都可以滿足晒嘅。咧入邊都有整指甲啦、美容啦、美髮啦，都係有晒嘅嚇。同埋咧對面個位置，大家會見到對面個位置，我哋樓下咧就有我哋嘅香港直通巴士，可以直接翻到香港嘅荃灣、太子各個地方嘅。咁事不宜遲咧，我哋上去睇睇佢個示範單位係咩料先。OK， 而家上到樣板間嘅位置啦嚇，大家見到啦，呢度就係廳嘅位置。咁攝影師後邊咧就係一個嚇我哋嘅台嘅位置啦。呢個落台係非常之大嘅，同埋採光都係非常之舒服啦，係嘛？咁再睇翻呢邊咧，呢度咧就係餐廳嘅位置啦。咁入門口咧就係做咗一個廚房嘅位置，一個櫥櫃，全部都係做晒俾你嘅。對應翻對面咧就係一個廁所嘅位置啦，沖涼啊、上廁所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度咧我中意嘅咩咧？咁呢個位置佢係做咗成個中空嘅挑高，咁樣咧就唔會俾自己覺得壓迫啦，係嘛？同埋咧，咁呢個層高咧去到5米嘅。我哋而家上翻去上邊睇睇嗰兩間房嚟嚇，呢度咧就係 Y 字形嘅。首先咧，我哋睇下左手邊呢間房先。咁呢個房咧亦都做埋咗衣櫃啦、收納個空間，同埋呢間床咧都係去到1.5米嘅嚇。咁對面咧就係第二間房啊。咁第二間房咧，而家都係同樣咁大嘅，佢雖然做唔到3邊落床位咧，但係講咧都係夠晒用㗎。我哋示範單位又睇完啦嚇，咁呢度咧總價咧先20零萬就可以上車㗎啦。咁每個月咧而家收租咧可以俾酒店託管，而家都喺度運營緊嘅。咁每個月收租咧就可以收到1500蚊嘅，咁年回報率咧就去到7厘㗎嚇。呢啲咧都好過放銀行啦，同埋咧你10年左右就可以翻本咯。咁10年後套樓仲係你嘅先。如果你自己租咧，亦都冇問題嘅，因為呢度咧周邊咧啱先都有講咗，有佳能啦，有我哋嘅創維啦，同埋我哋嘅比亞迪，全部都係世界500強嘅企業嚟嘅。如果各位街坊如果真係有興趣嘅話，就盡快約爹林過嚟實地考察。